呢隻錶同你收位，佢收工。哦，你個錶仲值？係啊，冇錯啊。咁你收㗎，個碌舊㗎隻錶，咁個名大㗎啦。OK，咁你就同我簽個單咯，我就同你攞低下。易方呢度你簽個名，同埋身份證都要填一填。哦。因為呢個係你老豆嘅嘢啦。好，冇問題。OK，然後我就要同你過數嚇。好。我轉你係咪？係，嚟。我數一數啊。好。啊，我有個疑問喎，你個錶家真係仲值咁嘅錢咩？大哥，我開過數俾你喎，點解仲有呢個疑問啊？其實咁㗎，個錶之前我都出去問過價㗎，但係佢哋開個價都冇咁高。其實呢個都好正常嘅，因為你老豆呢隻錶咧，我講真嗰句，非常之殘嘅一隻錶，人哋睇到咁嘅錶嘅話咧，比價係非常之低嘅，而且佢個保卡係97年㗎啦，成30年嘅錶啦，用到依家開價低都好正常。但係我收呢隻錶，我睇咩咧？因為你呢個咧係帝圖嘅王子款嚟嘅，如果按照依家嘅帝圖王子款，佢外圈係金，把頭係金，錶帶呢度咧佢都係金嚟嘅。依家嘅錶價格會更加高，但係你呢個係以前最老嗰隻款，你睇翻錶帶呢度位置，佢係咪已經甩金啦？所以佢錶帶呢度咧，佢就唔係真嘅金嚟嘅，佢係一個包金。我依家計嘅話，只能計個把頭同埋呢個外圈，依家就可以值翻呢個數咁樣咯。你睇 O 唔 OK？OK 我就同你攞低。哦，可以啊，你咪收佢先。收下。係。其實大哥呢個錶咧係非常之特別嘅，大家有冇注意到一點？呢個位置你睇翻把頭。佢呢個把頭咧，佢係帝圖嘅錶，但係佢用嘅唔係帝圖嘅把頭，係勞力士嘅把頭。點解會咁樣咧？因為當時生產呢隻錶嘅時候咧，佢係第一代啱出嚟嘅款，係最先嘅款。當時帝圖呢個品牌出嚟嗰時咧，勞力士係大佬下，帝圖佢就係細佬下，佢嘅配件冇咁多。當時配件唔夠嘅情況下咧，所以佢就用到勞力士嘅配件。你睇把頭呢度好明顯嘅，就係勞力士嘅。仲有一個位置嚇，後蓋呢度睇到未？勞力士嘅 logo 錶，佢後蓋呢度咧用嘅都係勞力士嘅，然後機芯嘅話咧，可能有個別部分用嘅都係勞力士嘅，但係當時冇辦法，因為佢啱出嚟冇咁多嘅配件啊。但係依家嘅帝圖咧，佢就唔會咁樣啦，用嘅全部都係帝圖嘅配件嘅，所以佢就係咁樣嘅一個情況咯。因為個錶嘅金都係值翻呢啲錢噶嘛。啊，其實你哋都好多門道、好多學問喺入面。還可以吧，其實呢啲都係該知道嘅嘢。其實你哋嘅報價咧都好實在㗎啦，因為我問咗咁多間咧。你哋嘅報價得翻你哋一半。呢種錶咧，我哋基本上就唔會話按照佢嘅新舊程度、殘唔殘、靚唔靚嚟報價啦。反正佢嘅錶金都有咁多，該值幾多錢就值咁多錢咯嚇。反正又唔係話做一次性生意嘅，都係積少成多。